濕咩疹嗰啲啊，你想佢快脆開心嘅，你唔拗嘅，你想佢唔拗嘅，你嗰啲海鮮你咪戒咯，海鮮啊、辣椒啊、煎炸嘢啊、油炸嘢啊，嗰啲你可以唔食噶嘛，海鮮啊、牛肉嗰啲，哇！你又想乜嘢你都食，你又想佢唔拗嘅，咁樣梗係唔得噶啦。蕁麻咩疹嗰啲拗好耐噶，又好癢噶，係涼涼地個，塗上去係涼涼地，老粉絲拍過嗰啲人都知道噶，係阿專家係啊冇錯，我買咗菜啦，係啊，你收到呢我就俾你試一盒，你覺得啱使嘅，你就留低，你大大方方攞嚟搽。你有呢啲咁嘅問題嘅咧，有呢啲咁嘅情況嘅咧，你冇使擔憂噶嘛。佢有得俾你免費搽嘅咧，你就唔使同佢客氣。你好使嘅，你認為啱你嘅，你就留啦，知嘛？乜嘢展示一下才藝啊？我搽俾你睇係嘛？我俾你睇睇嗱，阿開心，你哋收到嗰陣時嚇，你哋收到嗰陣時咧，佢就咁噶。收到嗰陣時佢係咁噶，你用個手機滴一滴佢，呢啲係有正品標誌、有防偽標誌噶嘛。收到你用個手機滴，咁你咪一清二楚咯，係咪啊？呢隻靚強嘢嚟噶，呢個真係靚強嘢嚟個。嗱，呢隻嘢，佢可以俾你搽一盒，想跑啊！我想你身痕添嘛，呢個係搽身痕個，開心，知嘛？屋企有老人家有細蚊仔噶，拍返去守門口，呢個攞嚟守門口都唔錯噶，溫和啊嘛，搽上去涼涼地，佢好溫和噶。嗱，你收到，知嘛？佢唔臭噶吓，嗱，開心聞一聞咯。快啲聞一聞，呢隻佢係唔臭噶，佢唔會話一陣味。植物草本佢比較溫和噶，佢冇嗰啲咁嘅刺激嗰啲嘢個，溫和噶吓，佢唔臭。你敷上去，嗱嗰啲生嗰啲閃閃嗰啲你又塗上去，用個面纖維咁樣塗上去，佢涼涼地，佢一陣間佢就開心噶啦。沖直好你就可以點入去。落單身痕身癢咋，知嘛？開心晏晝先啊嘛，晏晝先玩噶嘛，閪仔啊，知道嘛？晏晝先，等我上另外一個號先。呢個我今朝早人哋私信我叫我上呢隻，你知唔知？叫我上呢個啊！嗱，你身痕身癢嘅咧，你就拍。知嘛？呢啲咁嘅生嗰啲瘡瘡頭上邊同埋呢啲呢啲咁嘅有嗰啲咁嘅瘡瘡咧，你就嗰啲花靚傾16、17歲嗰啲你就用啲棉簽係咁樣敷上去，佢係涼涼地個。唔好講16、17歲我嗰隻21歲都有嗰啲一粒一粒嗰啲好癢噶佢。多謝晒老細，佢好癢噶，佢咁樣。呢啲咁嘅好癢噶，你用棉簽咪咁樣俾佢搽上去，佢好涼爽涼涼地，知嘛？生爛腳嘅吓，嗱我話你聽，個爛腳趾開心，嗰個爛腳趾拗到出晒水嗰啲呢啲生爛腳喺鄉下咧就好多人生爛腳嘅喎，你知唔知啊？因為佢哋落田落田落地嗰啲坑有嗰啲紅色嗰啲叫做咩我哋鄉下坑嗰啲叫做紅色嗰啲，叫做乜嘢咬腳嗰啲唔係馬王偏你個頭嗱呢隻身痕身癢個，颱風天啲咁大嘅太陽咩颱風天
249呢個就新行新樣個，知嘛？可以有得試㗎吓，佢可以俾你試，你啱使你就留低，你冇啱使你就俾返我，知冇知啊？知不知道？笑咩啊，東東啊？對，冇錯，可以試用1針㗎，收到呢就係2針㗎，收到。